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又嚟到 Anita 媽媽日常啊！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，因為咧之前真係好忙啊。其實咧呢條短片我都想 update 下我嘅近況啦。咁我係喺2019年生咗小朋友啦，大家都知啦。跟住咧喺2022年又生咗，跟住咧2024年又生咗 ，total 生咗3個女，所以咧就係好忙啦。跟住咧就亦都係即係有啲痛症啦，或者係之前都係覺得自己哎呀仲未收好身啊，咁未有信心拍片啦，咁所以咧就久未露面，唔好意思啊。咁但係喺啱啱呢段日子咧，第三個小朋友都過咗歲零啦。咁啲工作啦，同埋家庭生活都稍稍安頓咗落嚟啦。跟住再睇翻自己嘅 channel，其實我真係好感動，亦都係好多謝大家嘅。因為原來咧，我之前拍嘅短片咧，唔經唔覺咧係累積咗有咁多人睇過喎。咁好多短片都係有幾百個即係瀏覽啦，咁甚至係有啲咧係過千啦、2000啦，咁甚至有啲係2萬嘅。咁啲短片都係講下即係我哋呢啲產後嘅媽媽點樣去修身啊，點樣去恢復自己身體啊，中醫養生啊，或者係嗰啲拉展啊，嗰啲即係伸展運動點樣去即係恢復體態同埋改善痛症啊，同埋就係有啲講下點樣同即係外傭相處嘅技巧啦。咁好多謝大家有收睇啦，亦都係希望大家喺呢啲短片當中咧，亦都揾到一啲咧係啱用嘅知識。咁嚟緊咧，我亦都係好希望咧，繼續拍翻片，咁同大家去分享多啲咧 Anita 媽媽日常咧，中意分享同埋會注意嘅事喎。咁譬如咧，包括一啲咧養生嘅嘢啦，跟住咧即係一啲人際關係啦，同埋呢個即係同小朋友相處啦，以及同外傭相處啊。因為其實咧，現今嘅女性咧，真係一啲都唔容易啊，即係好似我哋咁樣即係又要返工，跟住咧又好似我都要創業啦，跟住要照顧屋企人啦，咁其實係好忙好忙，壓力亦都好大嘅。咁喺過去嘅幾年咧，我係有好深刻嘅體會，因為我係真係都將好多時間去擺喺我嘅工作上。其實咁我因為都覺得請咗工人可以交俾佢哋啦，咁我自己亦都即係禮拜一至五好忙碌咁樣生活，然後禮拜六咧可能仲要去搞 speed dating 活動，咁所以留俾佢哋時間就係禮拜一至五夜晚少少時間啦，再加上禮拜日嘅少少時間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啦，過咗咁多年嚟咧，工作係重要，但係家庭生活同埋照顧自己嘅身體健康都係同樣重要。因為生完小朋友，可能即係我都仲係未到4字頭啦，即係覺得自己好似都仲係年輕啊，有活力啊，有時都會虛耗咗自己嘅健康。唔知鏡頭前面嘅你會唔會有啲人同我情況一樣，即係返工好忙，跟住咧放工之後又疲態，但係照樣同小朋友玩，跟住最後咧就係落得自己一身嘅可能係一啲傷痛啦，即係譬如好似我依家都係腰痛啊、膝頭痛啊、腳痛啊咁樣，即係有好多呢啲嘢，即係一啲媽媽就知道嘅一啲嘢啦。咁所以我都好想之後咧繼續去透過啲短片啦，同大家去分享下即係譬如我依家都係遇到呢啲情況，咁我點樣去慢慢處理咧？咁亦都係我即係同小朋友一路成長相處嘅點點滴滴啦，點樣去同佢哋相處得更加好啦？點樣同身邊嘅朋友相處得更加好？工作點樣可以做得更好？呢個 work life 點樣可以更加 balance？呢個咧都係我好有興趣去追求一樣嘢。咁所以2026年咧，我都好希望啦，各位係身體健康、心想事成，亦都係咧真係充滿動力去做一啲你想做嘅嘢，好冇？咁我哋之後嘅短片繼續傾啦，拜拜。